Hello，大家好，我係子瑩師傅。嗱，而家咧我就喺神壇咧就幫善信做呢、盂蘭節嘅超度法會。咁其實主要咧我都希望係想幫善信咧就做多一啲功德啦，咁樣咁亦都希望有啲人咧其實可能。講緊係佢哋未必會知道自己祖父祖母嘅名字啦，甚至乎可能失聯啦，或者係有任何嘅情況咁樣嘅，咁都係代表我哋今世嘅功德嘅。咁其實印度神咧同即係我哋做超度法會咧，上次我拍嗰條片咧，大家都會知道啦。其實即係嗰個情況，我主要就係又念印度嘅經文啦。咁另外我哋要準備嘅生果，其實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其實係即係一啲辣椒啦，咁仲有啲檸檬啦，係咯，仲有啲青檸啦咁樣嘅，係啦，呢啲係會比較即係特別啲，同你哋一般遇到坊間嘅即係可能神壇人哋需要嘅嘢就有啲唔一樣嘅。咁而家印度神呢邊咧就係主要都係用呢個檸檬啊、青檸啊呢啲咁樣嘅。咁當然其他即係我都有安排到呢啲火龍果啊、龍眼啊、桃啊呢啲都有嘅，係啦。咁其實就主要咧都係希望咧，即係睇下個過程裏邊咧當我誦讀先人個名字嘅時候咧，究竟其實會究竟呢個先人我可以幫到佢啲乜嘢嘢啦？咁其實我大約都會知道係我上次喺條片度講過咁主要好大嘅即係嗰個主要嗰個功德咧，就係幫助個先人咧，就係無論佢投咗胎又好，未投胎也好，咁佢都可以受到而家現世嘅人咧對佢呢一個靈魂嘅嗰個祝福咁樣嘅，同埋個超度咧就係希望可以幫佢清減一啲前世因果嘅業障啦，呢個係好緊要啦。咁個業障咁，譬如話佢未投胎嘅話，希望可以早日歸天就投胎，或者係真係上返天嘅就可以上返天。咁亦都係喺下一世嘅話咧，其實佢哋下一世可以個業障係希望現世嘅人可以幫佢消減，或者甚至乎係嗰個即係嗰個經歷啦，係佢個業障啦，即係過往前身可能做過一啲嘢啦，令到佢後世可能都係仍然要承擔一啲後果啊咁樣咁。當然啦，如果佢要承擔嘅，始終都要承擔嘅。咁但係我哋現世嘅人可以幫祖先做到幾多咪幾多咯，因為其實祖先係我哋好重要嘅一個靠山，我哋咁樣講啦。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即係響印度神咧，即係當我同好多善信問嘢的話咧，其實我哋都會好着重於佢有冇即係去拜祭先人啊，呢個都係好緊要嘅。所以其實如果個個都問我有時即係想過嚟問嘢，佢哋成日話我想個財運好啲咁樣，咁冇嘅。其實首先你有冇拜山先，即係呢句我都會經常性問好多人嘅。咁如果你冇嘅話咧，我都會建議你咧，即係如果你喺香港嘅，盡量你都會拜山啦。咁神壇亦都會幫你哋燒衣包啦，即係我呢度啦咁樣。咁而家又會做埋呢個盂蘭節嘅超度法會啦。咁希望大家真係有一個功德，有個心念，即係如果自己想自己個功德更加好啦。係啦，輔助到祖先俾你嘅後任啦，咁我覺得呢一個做係非常之好嘅功德。咁我而家分享咁多先。嗱，如果咧喺呢個6日嘅過程咧有啲咩特別嘅嘢啊，或者可以分享，我都會拍片俾大家。多謝大家，拜拜。